咁貼頂又夠光，究竟呢把風扇係乜牌子嚟嘅呢？大家好，等我開估啦！呢個就係我哋 TY Lighting 自家品牌超貼頂42寸吸頂風扇燈啦。客人呢就住喺小西灣南灣半島一座 F 室。其實呢，我哋都有好多客人呢係住喺南灣半島㗎。客人呢經過 Google 揾到我哋公司，嚟到呢我哋1800尺陳列室呢，講出呢佢對產品嘅要求喎。言談之間呢，佢提到呢，原來佢以前呢買過一把外國牌子嘅風扇，用咗大約2年之後呢就出現問題。當年呢，佢裝修師傅呢係幫忙安裝嘅，咁當時呢，梗係想揾翻阿師傅幫忙維修啦，但係呢已經聯絡唔到呢位師傅啦。客人呢亦都嘗試聯絡代理跟進呢個問題嘅，代理呢就話保養呢係只得1年，冇辦法維修呢個風扇，所以呢，客人只好買過一把新嘅風扇，最後就選購咗我哋呢一把超貼頂42寸吸頂風扇燈啦。其實呢類情況呢喺市面上呢係經常都會發生嘅，包括呢燈具同埋風扇。我哋 TY Lighting 咧係機電署註冊電力承辦商啦，可以提供固定電力裝置嘅安裝、修理、校正、檢測等服務㗎。我哋公司每一件產品，無論係燈或者風扇都會經過持牌電工嘅團隊檢查，合格之後先會送去客人屋企安裝嘅。前期功夫係做到足嘅，加埋TY Lighting有超過10年嘅燈飾同埋風扇燈安裝銷售經驗，自然就有能力為自家嘅產品承擔5年嘅全方位保養，絕對係信心保證，只此一家。大家現在睇到就係 TY Lighting 自家推出嘅白色主機配淺木色扇葉42寸超貼頂風扇啦。客人客廳已經裝有燈束，所以再配合埋呢個咁光嘅風扇燈就能夠做到夠光又唔刺眼嘅效果啦。呢一個風扇全高只係得28 cm， 配備變頻 DC 摩打，支援正吹、逆吹、LED 3色燈，更加係客人可以自行更換嘅類型嚟㗎。當然呢個產品另一個重點就係使用我哋嘅全方位安裝保養服務係包你60個月上門保養維修，只要唔係人為損壞，係包零件、包人工，次數不限㗎。另外客人之前喺我哋公司網站睇過有關關燈狀態又會發光燈掣問題嘅影片，發現原來自己屋企都係用緊同款嘅 E3000 燈掣，所以就特意向 Tommy 師傅查詢埋呢啲燈掣會唔會影響呢一把新嘅風扇啦。Tommy 師傅其實就叫客人放心，其實呢啲燈掣嘅設計上係完全冇問題，只係裝修時個供電系統佈局冇做好，令到產品容易發生閃動或者失靈嘅問題。好似今次呢個產品我哋公司已經特別為客人加裝咗一啲電子零件去解決呢個問題，所以係唔會影響呢60個月嘅全方位保養服務㗎。大家如果對於呢一款超貼頂吸頂風扇燈有興趣，咁就唔好猶豫啦，快啲上嚟我哋灣仔1800尺只此一家嘅陳列室參觀選購啦！